晚上9点多了，在温哥华仍然是蓝蓝的天，天青色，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啊，等谁啊？OK， 等我们自己啊！我现在来到大统华 ，OK， 愛自己。喂，好，好，看看格一格價的邊度啲物價。不過我個人認為，就是這裡的東西都會比紐約貴。其實紐約的東西真的挺便宜的，好。係啊，你覺得嚇？你覺得喺呢度？有一啲啲格下價先，哇，都好多車嚇。攞個籃好咯。哦，都唔買嘢嘅喺度行下都唔買又唔好。唔買嘢，咁佢哋啊買啲生果翻嚟食下都。唔使買啦，都懶得買，懶得食啊，係咪先？哇嚇！啲蘭花，100幾蚊啊！哇，70咁貴？貴啊！哇，好貴喎！30蚊啫喎。點解呢啲細嘅反而貴？我表哥種啲華蘭花靚啲喎啊！係好貴。哇！車租幾？呢盤誒幾靚？呢啲咪78。細翳嘢喎！細翳嘢啊，K 姐。你想食咩生果啊？食咩 ？K 姐，你想食咩生果啊？啊！你睇我同學幾好誒，要買生果俾我食。誒啲龍眼好大喎，12蚊啊！哇，好貴啊！啲枇杷冇咁貴喎，枇杷冇紐約啲咁貴，格下價啫，唔買嘢㗎，格下價啫。呢個叫咩？蛇皮果。蛇皮果唔食，好飽啦，飽到咩㗎？蛇皮果紐約有咩？有呢啲蛇皮果冇喎，係咪？呢蛇皮果嚇？哦，荔枝，哇，好貴啊！16蚊係咩嚇？食咩生果啊？買啲乜都唔想食，乜都唔想食。紅毛丹、蓮霧，哎呀，釋迦都有喎，哎呀，釋迦有喎。Doreen 啊 ，Doreen 唔食㗎 ，OK 啊，喺度望佢拍視頻㗎咋，唔係食㗎啊！我同學好好啊，因為我買給我吃啊。我係嚟格下價睇下，哇，楊桃好大隻啊，唔貴呀。咁喺度格下價拍個視頻啫嘛，食唔到咁多嘢㗎，因為好飽啊，係啊，真係食唔到係啊，唔食㗎，唔好食啊，即係格下價就係啊，格下價，食唔到咁多嘢啊。我講你聽飲乜嘢咁合理？竹筍啊，睇下啲竹筍啊。依家9點幾度仲好旺啊，9點多了還是很旺啊，這個大超市。呂宋麼？鳳梨7個9毫9。呢個 OK， 呢個睇下啲海鮮啊，鯽魚8個9毫7。我平時好少買餸啊，我唔知道價。生猛游水大蟹，哇，好貴啊！好貴啊喂！嗰啲蟹22蚊磅喎，呢一幾貴嚇？呢啲，哇，好貴喎！哎呀，真係好貴喎，真係。40幾蚊一磅，8點蝦。邊啲蝦？哇，呢隻8點蝦喺邊啊？8點蝦入邊，象拔蚌49。喺邊度49喺邊度？等我影下先啊！生猛游水石螺都有游水，我都唔知石螺都有得游水。係啊，石螺我未得哦。邊啲40幾蚊嗰啲蝦攞嚟影下先啦啊！龍蝦都19蚊喎，好貴啊啊！我平嗰時減價係9蚊9毫9。係啊，我記得紐約都好平㗎。師傅哦，咁啊13、4蚊咯，呢度。啲鯽魚8個幾，紐約幾多啊？我冇買餸好耐啦。哦，799哦，都唔平喎！依家真係好
好耐冇買嘢，好耐冇買餸。反正我个人认为温哥华的物价是比纽约的贵啊。Abalone 牛尾，哇，16個幾嗰啲牛尾，咁貴？哎呀，真係貴過呢。哦。排骨粒6個4.9，哇真好貴！哇嗰啲排骨咧貴過紐約好多啊，6個幾，紐約係2個幾咋我記得係嘛？邊啲啊？啲排骨粒。你講笑嚇？嗰啲好嗰啲識㗎啦。哦。7個9.9喎嚇。嗰啲邊係咁貴啊？係啊，要好貴啊。咁啊冇咁貴，5個幾啦。冇啦，係法拉醒3蚊啊！我因為排骨我成日買㗎。啊。牛展10個9毫半。哦。和牛新鮮和牛，和牛5A 和牛。睇啲上雞點啦 ，OK， 生豬21蚊，都係貴過紐約好多啦，真係貴過紐約。物價肯定係貴過紐約㗎啦，係貴好多添啊！10幾蚊好大隻喎，係啊，好大隻㗎。呢啲好細隻㗎咋。所以資料物價。呢度嘅價錢咧，你講我就攞去康闊賣嘅價錢。哦，貴啊！康闊啊。嗯。嗱，啲火鍋料21蚊，肥牛。竹絲雞，竹絲雞反而唔貴喎。竹絲雞唔貴喎，8個9毫8。竹絲雞冇咁貴喎。1磅啊！1磅？唔係1隻。Oh my god！ 哦，我想20幾蚊喎一隻啊，20幾蚊啊。哦，真係格價。豉油啊！貴啊貴！哎呀。豉油啊！不過都好大嗰啲最佳食材。知道咁。sorry， 我去到邊我哋都笑到咔咔聲啦，冇辦法。嗱，呢個又係你睇呢個雪得硬唔硬先？呢隻雞好食。6個8毫8，1磅啊，唔係1隻啊。1磅。1磅。但係好細隻。好香港啊！地道港式嘅點心。12.99啊！我嗰邊係咪呢啲係咪 organic 啊？organic golden value large white egg 冇啊冇講，12個9毫9啊！哇！我哋5個幾6蚊就黃色㗎啦，唔係白色。係啊，我哋好貴㗎喎。雪梨竹蔗毛巾。雞蛋㗎嘛。係咯，22蚊一大箱。咪就係咯。甜豆花、鹹豆花。呢啲咁嘅娃哈哈。師奶行公司啊 ，OK。啊，師奶行超市。
日本啦，帶咗好多年啦，帶咗好多。一般啦，一般，我哋唔會帶太靚嘅嘢，係啊，普通嘅咋。聽到有越南人啊，啲米睇下點啦 ，K 人你啲米點啊？啲麵包啲米啊，哇，咁細48蚊咁啊，雪花40磅。台山台灣台灣40磅啊！唔係依個世界日本啊！啊依個40蚊，依個細嘅16，雪花壽司米咁樣。台灣幫佢師奶行超市啊，格嘅幾個師奶喺度行下，係啊格。我好少行公司，我就係買係啊，你翻去已經攤喺度啦，冇辦法咧，係啊。我哋唔想食太多嘢啦，你呢啲都幾好啊，有粥啊。哦，佢哋呢度幾好。係啊，2個9.9，哎呀，都熱嘅添啊，一直熱嘅，係啊。係啊。熟嘅嘢乜嘢都賣啊，點心啊又。哇，幾好嗱，這個。哦。糙米飯，street food。阿鄧師奶又點？喂，你問鄧師奶啊？唔係鄧師奶咩師奶先啊？嚇？鄧師奶行公司，黃師奶嚇？唔講你咩？鄧師奶行公司，我陪鄧師奶行公司啊！哎呀！哦，呢啲拼盤16個幾，哦，呢個幾好啊，呢個 jelly 啊 ，jelly，口水雞，哇，呢啲雞都幾靚啊！茶葉蛋啊，俾錢啊蛋！哇！阿鄧師奶買揀咗唔少嘢啊嘛，鄧師奶，喂，依個其實幾靚喎，鄧師奶嗱，依個啊，嗰啲啫喱桂花糕，睇落幾靚喎。鄧師奶嘅揀嘅嘢一定係靚㗎啦，頂級蘿蔔糕。我自己中意食㗎嘛。係啊，糖水啊！糖水，哇！你頭先咪飲咗食咗糖啊？今晚仲要食㗎嘛？今晚仲要食啊？咁你好啦，鄧師奶，喂，咁你咩師奶啊？我唔係好疏啦。OK， 講俾 Facebook YouTube 知啦。係啊，你口疏。係口疏。芭樂香水檸檬茶。嗱，佢呢啲係平㗎。係，我覺得熟餸係好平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啲熟餸係平㗎噃，係啊。呢啲平嘅都喐。好啦 ，OK， 難得鄧師奶睇中。種好多喎啊！鹼水粽。哇，粽嘅選擇都好多，你睇，粽子嘅選擇很多。卷籠叉燒包，
我哋酒店有咩個？有咩個喎？有冰箱你睇到㗎嚇？使咩啫？食㗎啦，熱㗎！ OK，OK，一陣間翻去我要食啲，我肚餓㗎。係啊，好嘢，鄧師奶啊，鄧師奶果然係識飲識食，鄧師，係啊係啊，係啊，鄧師奶啊，俾錢咧有乜所謂？得，萬球，這個萬元要唔要攞呢個？係啊，係啊，唔貴嘅，呢啲熟嘅反而係平。呢啲咁樣樣做海鮮先5蚊雞雞平啦。係啊，呢啲熟餸反而平。好攞，好啦。似你哋嗰時嗰啲咩魚葱啊？我好平㗎，太子先9蚊咋嘛？即係我哋喺台灣食嗰只啊？哦，咁鹹點食啊？係好唔好食你啊？啊！咪食食少少滷水豬啊！有冇雞子啊？我想如果係呢個係咪雞子啊？鵪鶉鴨蛋雞子係啊！哇！係點啊？我唔係好似你咁又針又線 OK， 你先又要補腦啊 OK， 要針要線，係啊，係啊，又針又線，辛苦啦係拆彈專家，又針又線。喂，紅牛呢度平喎，2個9.9係嘛？呀，鹹蛋黃酥，嗱呢啲都唔貴，如果熟食真係唔貴，5個。你中意食可以買。唔啦，我唔想食咁多，你中意邊啲咪買邊啲啦。我請 OK 呀。鄧師奶啊，鄧師奶啊。我唔想食咁多啊！你因為依家我身體唔係咁好啊，係咪先？花生少食。係啊。我肚餓㗎，我唔係佢半夜3更佢咩㗎？佢好食得㗎呀。牛耳餅啦喂。嗰啲可以。嗱，牛耳餅可以攞一個啊嘅。好啦。我依個標題叫做請鄧師奶食嘢 ，OK 就冇㗎，唔止10蚊，點都10幾蚊㗎啦噃又針又線，咁你豪啲啦，你買20蚊啦，等我請你20蚊啦，好嘛啊？好平嘅啫，呢啲幾靚嘅喎。呢啲靚啊，4個寶石花生，哦唔係喎，上邊下邊嘅先。韓國。呢啲好食㗎噃，喺廣州。馬廚。幾錢啊？冇睇價啦，今日我請啦 OK 啊。咁啊唔貴，1蚊雞個。得啦，好啦，難得鄧師奶上面係咪先？啦。啲新鮮啲嘅日期。哦。鄧師奶啊，你可唔可攞個車仔啊嚇？仲攞咩車仔啊？好。呢個最新嘅啦。好啦，鄧師奶買咁少，我請喎鄧師奶啊！南魚蛋散要唔要啊嚇？你食咁少係嘛？要唔要牛耳仔啊？我可以唔食牛耳仔。我唔想食啦，唔好就要呢個日唔好食咁多，我哋身體唔係咁好。你身體唔係咁好係咪情緒芥子拉文啊？係咪先？情緒芥子拉文。喺台灣俾人哋攀咗。係啊，我哋一路係咁笑，啲人唔抵得我哋笑啊！車士啊，係咪大聲得滯啊？你哋開心得滯，你唔抵得。幫我揸住呢個鏡頭。好，俾錢啦，俾錢。哇！冇，佢咁有錢係咪？唔係有錢，我有備而戰。有備而戰。好啦，食咗隻居咩咁少啊？你買多啲啦，買20蚊呀 ，OK。唔夠20蚊喎 ，OK， 唔夠20蚊啊嚇，唔夠20蚊啊嚇，夠唔夠？差不多啦，3蚊。好啦，唔使，你好睇下你啦，冇，我積分啊！冇啦，積分啫嘛，我哋冇，積分啊，佢張積分卡嚟㗎。
佢一積分卡嚟嘅，唔係碌卡，吉 point 啊 point 啊 point 卡， point 卡嚟嘅啫嘛。冇能夠有唔係，佢唔計錢嘅咋。我唔計錢唔計錢，我唔識，我嘅唔識。先苦談我嘅，請個鄧師奶，哎呀笑死啊！呢啲係海參啊，海鮮啊，海參，加拿大海參，唔買啦。係啊。因為啱啱食完飯都好飽啊，所以就想先苦談。大山巷。大統華 TNT 的故事。呢個大統華超市係咪話咩話？OK， 買咗20蚊真係。啱係咪？哎呀，啱啊！你計得咁準，唔係人哋俾咗5毫子。K 姐係咪？我話買20蚊好啦，佢真係賣啱好賣20蚊，真係咁啱掂啊！佢慣咗夜晚要食啲，我夜晚我唔食，因為我頭先食咗好多。你好似頭先佢食好少，我食好多啦。佢其實少量多餐，我餐餐都唔食好多。因為我同學初中我哋一齊坐一齊嘅，好高大靚女㗎，available，OK， 唔使講咁多啦 ，available 啊 ，K 姐話 available 哦。去邊度攞到佢啊？大統華超市，大統華超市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！嗱，依一出嚟天就黑晒啦啊！差1分鐘天就黑晒。大統華 OK， 即刻可以㗎，係可以㗎。明日似在遙遠，一切在轉。世間正在轉。好啦，大統華超市。